說過明晨風雨或天晴，伴你走追溯幸福這路徑，雖不固定，沿路欣賞優美風景。我與你從前相約無憑證，鏗鏘歡笑與夜聲，拼貼最好光景。前行什麼的試煉，讓滄海變做桑田，讓世間驟變，我的將來已留位置，跟你說舊年。成全未改的志願，曾離別過，相信可團圓。無論心底的理想有多遠。呢封係你嘅解僱信，我俾半個鐘頭你執嘢走，你只可以帶走你嘅私人物品，唔好攞走公司啲嘢。翁生，你炒我？會計部 check 到你出公數去買新機，但係而家新機都仲未出現，證明你落咗格斯吞公款。其實係咁嘅，嗰批新嘅機器啦，我就覺得係有問題，所以退咗貨。咁呢輪咁啱我多嘢做，唔記得申報啫。你仲未明我點解炒你？你都幾好氣喎，鍾生，我真係唔係好明你講啲乜嘢喎。你識玩嘢我都識嘅，你屈我同富貴妹去別墅，你搞到我哋兄弟不和。不過有樣嘢我都好好奇，你究竟用咩手段收買我嘅私家偵探，等佢放流料引我入局？鍾生，真係你越講咧，我越一頭霧水啊！講下你個女人啦，我知道你擺個女人喺阿爸身邊係為乜㗎，我都好服你。咁多年嚟，可以容忍自己嘅女人同第二個男人瞓埋一張床，佢同你瞓埋一齊嗰陣，你頂得順嘅咩？你唔嘔㗎？錢對你嚟講真係咁重要？重要到連一個男人嘅尊嚴都可以冇晒？你冇證冇據，我希望你唔好誣衊我同我個妹。我哋冇咩親戚，而家我個妹揾到個好嘅歸宿，我只會恭喜佢。咁你阿媽咧？你阿媽臨死之前，我諗佢都好想見到佢事業有成，有老婆有仔女。但係原來其實你係寄人籬下，冇人冇物，仲要同個女人偷偷摸摸。你阿媽唔心痛嘅咩？我都戥你辛苦啦。連阿媽臨死之前都唔可以講真説話。任生，我希望你講嘢尊重少少。我阿媽死嘅時候好安詳，在生嘅時候佢有大屋住有錢使。我啲細佬妹全部上晒大學，全部都好好，唔似得你。雖然你有錢，但係你阿爸唔信你，你細佬憎你，你一個朋友都冇，你比我可憐10倍都唔止。我唔會驚你嘅，因為你會喺呢一間公司永遠消失。我只不過係一個小人物嚟啫，你炒我有幾叻啫？如果我做到老闆，我就真係有本事嘅。你咪使旨意，你唔會喺萬昌城攞到1分1毫。雍家只要有我一日，我都唔會俾你哋傷害到我屋企人。你要同我玩，冇得玩㗎，黃紅。石 Q， 鍾生，同我 check 清楚佢啲嘢先好俾佢出閘。呢一度有啲人手腳好唔乾淨。係，鍾生。大家傾咩？唔係開例會咩？馬生，洪哥收到翁生嘅大信封啊！阿紅，發生咩事啊？Umi仲話炒你啊？
欲加之罪，何患無辭啊？唔得，我要問清楚佢。咁收，你聽我講啦，佢可以對付我，亦都可以對付你。我唔想你為咗我而冇咗份工啊！但係乜嘢啊？你係呢度嘅股東嚟㗎，亦都係呢度嘅老闆，只有你先可以同佢平起平坐。對付呢種人，唔可以咁衝動㗎。如果唔係，之前我哋所做嘅嘢就白費㗎啦。點解你要咁做？得啦，阿爸，你唔使講，我決定咗嘅嘢係唔會改變。你明知道我唔中意，咁啊點解係要針對佢哋嘅？話晒佢都係你舅父嚟。今次係黃紅出錯啊！我有晒證據，你係咪想睇？我叫我秘書 send 啲文件俾你睇。點解我一交間公司俾你做啫？咁你就做乜嘢都係獨斷獨行嘅嚇、開會又咁樣，開除啲伙計又咁樣。阿爸，你都講啦，你交間公司俾我就由我話事噶啦嘛。依家黃紅咧唔會再喺公司度出現㗎啦。佢個妹要喺你面前求情咧，你叫佢死心。佢要得嘅嘢唔會喺我手上面得到。食飯啦，阿爸，唔好嘈啦。仲有呢一排會比較忙啲，唔會翻嚟食飯㗎。咦，今晚幾好餸喎？你點解會喺度？唔好意思啊，斌哥，我諗我走先啦。我喺公司度做錯嘢，阿義俊唔想見到我係正常嘅。走啦，門口喺嗰邊。走咩走？呢度我屋企嚟㗎，我叫佢嚟㗎。芬哥啊，唔好為咗阿哥同義俊撒氣啦。義俊都係公事公辦啫，佢冇錯，佢係唔應該偏私嘅。知道好啦，仲快走。夠啦夠啦，你咁咩態度啫？係啊，阿紅喺公司做錯嘢，咁你炒佢有你嘅道理，但係呢度唔係公司啊，係我屋企嚟啊！你唔可以炒佢喎，你唔俾佢做我舅仔啊？你唔俾我叫佢翻嚟屋企㗎？家紅算大方㗎啦，你有啲嘢炒咗佢，佢仲翻嚟煮飯俾我食。唉，我想話大家開開心心食餐飯啫，都唔得咩？你唔中意食咪唔食咯。你坐低坐低食飯啦，唔好理佢啦。義俊啊，喺工作上面咧，我知道麻煩咗你，呢一餐就當係舅父向你賠罪。嚟啊，趁熱食啊，食飯啦。我哋五色麵喺內地嘅銷售額嘅增長十分之理想，我想乘勝追擊，繼續同盈天合作，推出長壽麵一系列嘅時節麵食。我知道邢總好中意同黃紅傾生意，依家黃紅唔喺度，唔知對我哋同盈天合作有冇影響？盈天 buy 嘅咧係我哋萬昌城嘅信譽同埋品質，唔會因為一個人嘅去留咧而有所影響。黃紅同粉麵廠嘅員工嘅感情都好好嘅，佢而家唔喺度，真係冇人唔開心咩？翁生，返工咧係做嘢，唔係識朋友。每個員工只要做好本分，我唔會干涉佢哋嘅私人感受。不如咁啊，講翻我提議，你覺得點？呢個提議係好嘅，不過而家公司搞緊上市都如火如荼，我想專心啲。而且你嘅預算投資都唔少，所以我想 hold 一 hold。我唔同意。做生意咧好講 timing， 你唔帶住潮流走，潮流一過啦，你再跟嘅話你就 out 噶啦。我對我呢一系列嘅新產品好有信心。丁生，做生意應該高瞻遠矚一啲。嗱，高瞻遠矚咧就唔等於冇風險嘅。我始終認為我哋要更加深入去做一啲市場研究，先至開發一啲新產品會好啲。咁保守唔似你作風喎。不如咁啊，我哋民主一啲，聽下大家意見先啦。其實我覺得萬山嘅公司做到嘅成績咧，大家有目共睹嘅，而且仲有咁詳盡嘅資料搜集做 backup，呢個 idea 我係。萬山做麵喺行內出晒名㗎啦，佢真係有實力㗎，我對佢有信心。正所謂打鐵趁熱，我都支持萬經理嘅建議。咁好啊，照你嘅意思做。你有進一步嘅計劃，即刻通知我。當然啦，大家散會。
埋你先肯食飯啊！你呢個時候上嚟，你點同佢哋解釋啊？唔通過外甥你要見下舅父都唔得咩？舅父嚟啊！列昌俾90分我啊，係咪畫得好似爹哋咧？朗朗啊，不如你自己上房玩住先好冇？媽咪同埋舅父咧，好快上嚟同你一齊玩。好。乖啦。咩事啊？我冇事。阿紅啊，我哋就快可以一家團聚噶啦。遲啲我哋離開呢度，你就可以親口同朗朗講句，你先係佢親生爹哋啊！有陣時咧，我真係唔知我可以忍到幾時。當日我哋協議扮兄妹，辛苦咗咁多年，都係為咗等呢一日。而家仲差一步就等到啦。翁義恒俾屋企趕咗出嚟，大風西又信晒你，我哋就快可以重新開始過噶啦。你講得啱，我哋唔可以功虧一簣。頭先大豐收都打電話俾我，佢開會嘅時候，全世界都巴佢，翁義俊根本就冇晒佢貨。等佢仲以為自己可以隻手遮天，佢以為踢走咗我就做唔到嘢，淨係翁勝芬開一句聲，佢隨時主席都冇得做。雖然佢哋兩父子唔啱碼咋，但係10幾年嚟，翁勝芬俾晒成盤生意翁義俊係事實嚟噶。所以如果要佢放棄個仔，可能冇咁易啊！我知道，所以翁家所有嘅人企喺我哋嗰邊，我哋嘅勝算就會越高。你有咩辦法啊？你唔使特登過嚟招呼我喎。你係 VIP 嚟㗎嘛，要揾人傾偈，梗有優先權㗎。你有冇試過全世界嘅人都好似同你作對咁？你意思指公司啲人？原來冇人相信你嘅感覺係好得人驚嘅。除咗阿爸同埋以恒，而家連大豐收嘅態度都好古怪。佢平時份人好老實。今日開會嗰陣，我問佢點樣睇我炒咗黃紅呢一件事，佢竟然間好平靜，好抽離咁。你覺得佢想對付你啊？我唔可以好似炒黃紅咁樣炒佢，我亦都唔可以擺一個計時炸彈喺我身邊。再咁落去，佢哋要踢我出公司，即係話都冇咁易。你冇同阿 Peace 商量過啊？你哋之前都曾經俾人誤會過，感同身受㗎嘛？或者佢可以幫到你？我唔可以令到件事更加複雜。上次別墅嘅事，我已經令佢好難受，係我累咗佢。你仲記唔記得我同你提過關於緣分嘅嘢 ？Sorry， 我唔想再講呢啲嘢。唔係啊，我意思指阿 Peace 咁啱今日約咗一個紅酒公司嘅老闆嚟呢一度做訪問。佢做翻記者咩？Peace。Hello，Hi girl。咁啱嘅。係啊。我過去招呼下人先，你哋慢慢傾。婆婆揾過以恒，佢話你拒絕咗佢嘅求婚。我有再 call 過佢，但係佢冇覆我。我離遠喺鋪仔見到佢喺嗰度。我 call 佢都冇覆我，可能佢需要啲時間冷靜一下啦。你幾時做翻記者？啱啱啫嘛。誒，我朋友嚟咗，我同你哋介紹啊 ，Jeff Eugene。Jeff 你好。你好。其實喺2年前嘅國際美食節已經見過你嘅，不過當時你有事要早走啫嘛。Jeff 喺香港開嗰間紅酒公司咧，喺大陸有葡萄園同埋釀酒廠。如果你有興趣搞紅酒生意嘅話，不妨揾佢傾下。好啊，得閒揾個時間出嚟傾下。好啊。好，
多謝晒。咁我等你電話。好啊。我同佢過去嗰邊做訪問，唔阻你。點啊？使唔使開多支酒啊？夠啦，都夜啦，屋企始終都要翻嘅。聽我講，如果唔想俾人孤立，就先唔好孤立自己。Gary 始終都係你細佬嚟㗎嘛，加埋佢啲股份，你喺公司嘅籌碼完全足夠，主導權始終都喺你手㗎嘛。我驚佢仲好抗拒我。咁你錫唔錫呢個細佬啊？佢對你重唔重要？唔使答我，我知道你會知點做。專心咁學㗎嘛，睇下你，無論學音樂定係做運動，樣嘢都係3分鐘熱度，咁點得㗎？咁我樣樣都想試下啊嘛，一係俾你快靚跑我打，我實贏翻你嘅。好啊，你打贏我，我咪送俾你咯。咁我唔係次次都輸俾你嘅，細佬都可以叻過阿哥。呢支魚竿啦，送俾你㗎。唔得，我託你買㗎，應該俾翻錢你喎。你咪唔當我一家人先，有人陪我釣魚又不知幾開心啊！咁多謝你喎。其實講個秘密俾你聽啦，我好少做埋啲咁靜態嘅活動啊，因為我驚釣下魚咧瞌眼瞓跌咗落海。只有釣唔到魚嘅人咧，先會瞌眼瞓㗎咋。有我喺度咧，你放心啦，包你有收穫。好啦嚇。有魚啊！衝上嚟啊！哇，犀利喎！黃哥真係冇介紹錯，原來釣魚係咁興奮嘅。呢排見你啦，最開心都係今日。聽我妹講，你阿爸都好中意釣魚嘅，不如咁啊，下次約埋一齊啊！嘥氣啦，佢根本都唔想見到我。其實你阿爸口硬心軟啫，我妹話佢啊，晚晚都瞓得唔好。所以咪叫我嚟勸下你咯。你幫我手睇咗我阿爸，佢身體唔好。你肯搬翻去啊？肯定藥到病除啊！唔係我唔想翻去，係佢趕咗出嚟嘅啫。我明嘅，俾人趕走個滋味，的確係好難受。我都係過來人。阿哥真係越嚟越黐線，有乜理由就咁樣炒咗你啦？係我有錯在先，唔怪得佢嘅。咁我咧？咁我做錯啲咩要搞到而家咁樣？其實錯嗰個係佢。如果佢唔係拆散我同富貴妹，根本就唔會搞到咁。如果阿義俊唔係咁固執，控制欲唔係咁強，可能佢人會開心啲，周圍嘅人都會舒服啲。由始至終我都冇諗過同你爭間公司。你同平姨仲無辜，佢成日都冤枉你哋搞事搞非，有咩不軌企圖？其實拆散屋企嗰個係佢。如果佢炒咗我去安心啲嘅，我冇所謂。我就希望你哋屋企和和氣氣。講真啦。我真係冇怪佢，你啊都唔好嬲佢啦。你真係太好人，洪哥。我真係唔想翻去，因為我驚見到佢會鬧交。對唔住，叫你任務失敗。啊，係啊，呢袋嘢啦，係我妹幫你執嘅。佢話如果勸你唔掂咧，就叫我交俾你。裏邊咧有你日用品，仲有啊，裏邊有一壺湯。佢話你一個人咧喺出邊啦。我啖湯水飲唔掂㗎，你唔翻屋企唔緊要，最緊要顧住個身體。Thank you。有時咧，我仲覺得你似我哥多啲。總之咧，最緊要就唔好逼自己。如果你中意翻屋企嘅話，屋企度門咧隨時為你打開。冇講咁多啦，趁熱飲啲湯佢啊。OK。
喂，吳哥，你嚟就好啦。唔該，俾啲啤酒我啊。哦，好啊。死啦！呢家你又唔喺度做，我仲點可以喺廠度撈油水揾着數啊？我啲貴利數到期啦。我就有翻去㗎啦。我翻去嘅時候，你咪可以升職加薪咯。係咪㗎，洪哥？嗱，我指意你㗎啦。翁以俊啦，以為我離開咗公司，我又做唔到嘢，但係佢唔記得咗，我妹嫁咗俾佢老豆，佢老豆先至係揸 fit 人。自從我走咗之後，翁勝芬不知幾唔滿意翁以俊，依家翁家咧已經立立亂，佢兩兄弟喺度爭女朋友，個私生女又失蹤埋。總之，佢越亂就越好。咁揾到大滿貫未啫？如果揾到佢就好啊，一定氹到佢老豆好開心。啊！嗰日我好似聽到啲嘢喎。聽到啲咩啊？嗰日聽到個兩仔爺喺廠度傾偈，鐘叔話嗰個咩小姐中意食燒腩仔，咁啊叫咗招積文收工去買啦。小姐？哦，話有個地方揾到個大滿貫嘅喎，咁我咪急急揾你出嚟幫我。大兄生叫到我三更半夜我都撲出嚟啦，有咩事緊要我揾小姐先得㗎，係咪？不過網上啲料咧，未必定係真㗎，好多時都係流料嚟嘅。如果下次有料嘅，call我一個人出嚟揾咪得咯。大兄生有時間翻去陪阿朗朗玩仲好啦。大滿貫都係我女嚟㗎嘛，我唔能夠由得佢一個人喺外邊流離浪蕩咁啊，有屋企又唔翻。唉，我而家自己擔心啦，佢喺外邊都唔知群埋啲咩人啊嘛，係可能有時吸毒㗎，拍完劑量粉啊，自暴自棄啦。唔使擔心，佢生活得好好。咁你又知？哦，直覺嚟㗎，直覺嚟㗎。大小姐個上生得咁好，一定吉人天相嘅。大空生啊，轉完呢個彎咧，遲啲就係㗎啦。喂，嗰度咪我屋企？洪哥啊，網上啲料話小姐喺邊度啊？咁你話咧？你自己睇下，你睇下啲咩嚟？喂，你都算對得我住。如果唔係阿紅咧，啱經過呢附近咧，就睇唔到個大滿貫出入啊，我就揾唔翻自己個女。你想害我㗎？對唔住啊，大空生，我唔係有心呃你㗎。不過我喺小姐面前誓個願，唔可以同任何人講，所以我先至咁做嘅。咁你日睇住我寢食不安嚇，咁我唔識上網咧，自己夾硬上網。一睇到有咩意喐啊，我話走落街鼠圍揾個女啊，好似個傻佬咁樣。你忍心咩？其實我心都好唔安樂，好多次我都想同你講，但我諗起翁太，我又驚小姐又喺我手上發生事。如果我激嬲咗佢，佢走咗嗰陣時有咩事，我呢世都瞓唔着。我諗住慢慢咁勸佢。勸咗，佢響翻屋企嗰陣時，我就同大空生講：你梗係勸掂未啊？俾啲時間我添。盡時間啦！等到嚟都蚊瞓啦！啊，請我過去，等我同佢講。鐘叔講嘅嘢都唔係冇道理嘅。而家小姐，我覺得佢未必有心理準備去見你。我只係擔心佢越走越遠。之前咧，我喺麵廠裏邊都同佢做過嘢，傾到偈嘅。不如咁啊，我做中間人，試下揾下佢。你諗你可以講得掂㗎？我諗應該冇問題嘅。你啞嘅咩？家仲唔講你喺邊度？你唔講？講，佢而家喺超級市場度翻緊工。何家滿，依家你想做倉務員啊定試食員啊？我唔介意做試食員㗎，你睇我又大力又大食喎。我依家鬧緊你啊！做乜搬下貨走去食晒啲過期麵包啊？你知唔知係嗰啲清潔工嘅下欄嚟㗎？我費事嘥嘛。不過原來清潔工人都可以有下欄㗎，我可唔可以兼埋啊？邊個養着你啊？聽炸兜都有份啊！嗱，我話俾你聽啊，再俾我知道你偷食咧，等炒啊！經理啊，對唔住啊，我會睇住佢㗎啦，對唔住啊，唔好意思啊。
使咁惡啊！大滿貫啊，不如你辭工啦。連你都嫌棄我。係我覺得我連累咗你啊！你根本就唔使陪我喺度捱嘅。咁我哋相依為命啊嘛。乖乖地啦，你翻去啦。你後生搖搖，唔通就咁喺呢個貨倉嗰度搬一世貨咩？望到你咁，我好肉赤啊！你聽話啦，好唔好啊？傻嘅，我走咗邊個照顧你？好啦。原來真係你啊！你好。你好。本來咧，我嚟呢度買嘢㗎，不過頭先見到一個女仔喺度搬嘢出出入入，個樣好似你啊，咁我走嚟睇下咯。原來真係你。咁你當冇見過我啦？你要我講大話有幾困難啫，但係大豐收同我講過，話你揾過佢，我知道你好唔開心。其實香港有幾大啊？要見到嘅始終都會見到，你避唔到咁多㗎。你慳翻啖氣啦！啱啱表嫂先勸完我話唔翻就唔翻啊！你聽我講啦，我冇諗過話要勸你啊，我就想帶你睇啲嘢。跟我嚟。我唔，表嫂。大滿貫，你帶我嚟呢度做咩啊？阿 Hello 附近做嘢㗎。而家食晏時間應該差唔多，你睇下，做律師呢一行，真係行出嚟都唔同。我知道你想要啲乜嘢，但係你又知唔知道阿窩想要啲乜嘢啊？佢就係想要呢類型嘅女仔。佢要啲咩？唔關我事啊！你唔好再逃避啦！你都打份咁嘅工，冇目標冇將來，咁對你舅父、對你阿爸、對你有咩好處啊？你問心啦，你而家願望係乜嘢？親情、金錢、前途，抑或你係想揾一個你自己中意咗好耐嘅男人？呢個世界係咁噶啦，唔係你想要嘅嘢就可以有。你錯啦，只要你肯翻翁家認翻阿爸，你就咩都有。我唔會認佢㗎。我真係睇唔過眼。其實你有冇睇報紙？有冇上網？自從你失蹤嗰日開始，你阿爸日日上網去討論區揾你嘅消息。一有啲咩風聲，佢就成個傻佬咁四周去揾你呢個女。呢啲嘢，鐘叔有冇半句話俾你聽？咁又點啊？係佢自己攞苦離身㗎。做人要識分是非黑白，就算你幾憎你阿爸，佢都冇對你唔住啊！喺咁多年嚟，佢冇話過唔認你呢個女，只不過佢唔知道你嘅存在。成件事最無辜嘅係佢啊！全部嘢都係因佢而起㗎。佢如果依家想補償，太遲啦。而家成個翁家已經散晒㗎啦，個大仔又恰佢，細仔離家出走，而家剩翻一個老人家，佢好可憐，你知唔知啊？如果你仲有少少同情心嘅話，你就翻去睇下佢啦。仲有，你今時今日想要嘅嘢，只要你肯翻去就會有。你自己諗清楚。我依家咩都唔想要，我好亂啊！點解你唔見間餐廳嘅？明明有呢條街嘅喎。啊，唔係啦，我打電話俾家嫂啊，我驚佢等得耐走咗啊。老豆，唔使打啦，喺前面咋。哦。老爺，阿嫂。家嫂。你兩位想要啲咩啊？咖啡。轉頭先啦，唔該你。家嫂，我終於都見到你啊！我仲以為你呢世都唔肯見我添。阿嫂啊，我哋好掛住你㗎，我都係啊。家嫂，你嘅身體點啊？你好似瘦咗好多啊！點解你唔食啲嘢啫？唉，我諗起你一個人喺出邊冇人照顧，我個心就赤赤痛啊！老爺啊，我係初初咧有啲拿手唔成勢啫嘛，我而家咧習慣咗 ，OK 嘅。家嫂，你都搬翻嚟住，等我照顧你啦。我會鬧醒個大豐收噶啦，根本就係佢錯。我代佢向你求情，我代佢向你講對唔住啊，家嫂，
如果我跪你得唔好咁啦，唔關你事嘅。其實係我做得唔好啊，係我唔夠好。不過事情到而家已經翻唔轉頭啦。家嫂，我知你係受咗好多委屈，係我唔識得教仔，要你受苦啫嘛。人哋話個仔結咗婚咧，就等於嫁咗個仔。我大豐收娶咗你，我就多咗個好孝順我個女啊！10幾年嚟都係你照顧萬家，唉，總之一切都係我哋欠你嘅。唔好咁講啦，老爺，你放心啦，我一個人喺出邊，我會堅強啲，我會照顧 BB 㗎，你唔使擔心啊。咁我都冇辦法逼你嘅，不過我以後唔知仲有冇機會見到你同個 BB 啦，你兩個千祈唔好消失咗唔見我啊！點會喎？個 BB 係姓萬㗎嘛，佢永遠都係萬家嘅人，佢永遠都係你個孫，你嘅乖孫。多謝你嘅家嫂。老爺啊，呢度咧有對鞋仔啊，係我哋之前買落㗎。而家咧你幫我保管住，第日 BB 出世，我想你第一個幫佢着起。好啊，好啊。老豆啊 ，BB 出咗世之後咧，我幫你哋兩爺孫影好多相，貼滿晒全屋企，等你可以日見夜見，好冇？好啊，好啊。老爺啊，其實咧今日我仲有第二件事想同你講嘅，係關於大滿貫。嚇！你仲有同我聯絡嘅咩？我同大滿貫而家一齊喺個貨倉度做緊嘢，其實佢又冇話要歸宗認祖嘅，不過我覺得佢係有啲嘢諗唔通啫。佢會唔會係怕老豆唔開心啊？我諗佢係口硬心軟啩。老爺啊，如果你肯主動同佢講，可能佢會易啲諗通。大滿貫，舅父，家嫂話俾我聽，你喺呢度，你唔會一見到我走啊嘛？嚇！你做咩嚟埋呢啲地方啊？啲人搬嘢一陣間撞親你。其實你都有選擇㗎，你何必喺呢度咧？你記唔記得啊？你6歲嘅時候整㗎，你幾得意？你咁耐仲留住？我唔捨得抌啊！呢個係嗰陣時睇嗰套咩卡通嗰陣時，你學整㗎。我細個好中意睇佢㗎，佢哋話咧一大咗咧就可以周圍去周圍飛。係啊，你嗰陣時一路整啊，一路咁問我啊，點樣先飛到去揾你爸爸？我細個傻啫，到最後我都當佢死咗。其實天下間啊，有邊個爸爸媽媽唔錫自己嘅仔女㗎？你係佢生出嚟㗎嘛，縱使佢有咩錯，佢都係最錫係你啊！其實我都知，你有諗過想認翻個翁成婚嘅。如果你問我，我梗係話唔捨得啦。不過咁多年嚟，我咁錫你，都係至於舅父對你嘅愛。你到底都唔係我生㗎嘛？舅父，你唔好咁講啦。咁多年嚟，我已經當咗你係我親生阿爸。你咁錫我，教咗我咁多嘢，如果唔係你，我都冇咁好嘅回憶。唉，我而家都老啦，大半世人，做咩希望啫？只係希望啲細路個個都健健康康、開開心心咁做人。無論你姓咩都好，我哋一樣咁錫你嘅大滿貫。喂，傻妹，你冇咁眼淺得㗎。如果你入到咗啱，俾人哋笑㗎。你舅父啊，雖然唔係好有錢，不過我好有信心，喺我哋萬家出嚟嘅人啊，一定係好有教養、好生性嘅。不過我唔會委屈自己㗎。如果我住得唔開心，一定會翻嚟陪你住。你唔好俾我間房人啊！梗係啦，我知道你翻嚟，哇！我即刻買條啲燒腩仔啊、雞翼尖啊，我仲陪埋你一齊睇打波添，好唔好？好啊！嗱，我一賺到錢咧，
就帶你周圍飛好冇？好啊！你想去邊啊？你去邊我哋咪去邊咯。嚟，飲埋下課湯先好走啊！哦。啊，仲有啲 CD 同埋漫畫咧，全部都係你俾錢買嘅，咁你攞翻走。悶嘅時候可以聽下歌啊，睇下書。仲有咧呢個毛巾、牙膏、牙刷咧，你用開嘅，咁你都攞埋翻去啦。而家搬走啫，你搞到好似分手咁。唔係啦，爸爸，我驚師傅去到新地方會生寶啊嘛，悶有冇人陪佢傾偈喎？再講啊，呢啲嘢叫起使要用武咁點啊？傻㗎你，大翁生咁錫女，稀罕你啲嘢咩嚇？咩啫？我全部都要㗎。你有冇執漏嘢先？哇！你使唔使加咁多嘢食啊？全部都係你最中意食嘅嘢嚟㗎，蝦條啊，呢啲花生啊、棉花糖，呢個我諗住宵夜食㗎，而家俾你拎埋啦。咁個花生我本來諗住同爸爸睇波嘅，而家俾埋你啊，肚餓嘅時候記得食。我真係開始咧有啲唔捨得你哋啊！喂，哇，搞啲咁嘅嘢啊！我哋兩師徒嚟㗎嘛。嗱，總之咧，你做咗千金小姐之後咧，有啲咩好嘢咧，就唔好唔記得我哋，記得帶起下我呢個徒弟啊！傻嘅咩？我點會唔記得你哋喎？係你哋執我翻嚟㗎。如果唔係咧，我仲做緊啤酒妹，唔知自己會點。本來我係打算車你翻去嘅，不過大翁生又嬲咗我啊！你唔使擔心我鐘叔，我翻到屋企咧會同阿爸講，佢應該多謝你就真。咁啊，唔該晒小姐。做咩無啦啦嗌我小姐喎？哦，你係大翁生嘅千金，以後就叫小姐，你要習慣下㗎啦。嗱，唔好話我唔提醒你啊嚇！你平時講嘢咧就心直口直，得罪人都唔知。嗰邊係分黨分派嘅，形勢就好複雜。咩形勢啊？我諗住翻去認翻個老豆啫嘛，又唔係諗住爭家產。你講到好似宮廷鬥爭咁，講到我都有啲驚。邊個擺㗎？擺少位㗎。二小姐翻嚟啦，以後開飯啦，擺多位啊，記得啊。係，老爺。大滿貫咧係一個好率直、好可愛女仔嚟嘅，你見到佢啊，一定好中意佢啫。唉，我都過唔到自己個關。我見到佢就諗起你阿爸點樣對你阿媽啦。我都係唔食啦，我翻上樓啦。咁我陪你上去啊。唔使啦，你哋一家人啊，你去食啦，乖啦。唔該。輝哥，你想見嘅人，我帶佢翻嚟啦。小姐等到你翻嚟阿爸身邊啊！哎呀，真係咁多年真係委屈你啊！sorry 咯，嗱，以後咧呢度就你屋企㗎啦，你中意要乜嘢話俾阿爸聽就得㗎嚇。我知㗎啦，阿爸。叫多聲。阿爸。乖女，乖女。阿爸好耐冇試過好似今日咁開心啦！嚟食飯啦！食飯。你坐呢度。大滿貫，朗朗啊，快啲叫家姐啦！家姐，你叫朗朗啊？你好啊！你好啊 ，Kimi Five。阿大滿貫啊，今日我叫啲工人咧特登煮晒你中意食嗰啲餸㗎啦。阿豪啊，今次全靠你啊！自己夾餸啦嚇。哦，得㗎啦，輝哥。寫雞翼啊，知你中意食。你又知嘅？平時喺 canteen 食飯咧，我見得多啊嘛。你中意食咖喱味啊，定係豉油皇啊？我整俾你食啊，下一次。你啊真係有口福㗎！哇，阿豪煮餸好叻㗎，叻過好多啲賺手家嘅大廚㗎。咁我真係要試下，唔怕整得多，我一定會幫你食晒佢嘅。係啊，真係。我呢就睇過啲會議記錄，但係之前咧我哋同華福公司嘅合作咧投資咗好大啦，唔
咁今次話從台灣又投資喺台灣嗰咁啊紅梅坊啊搞紅酒喎，我係咪啲熟行啊？我唔係十分贊成啊！紅酒嘅市場潛質好大，我有晒市場數據㗎啦。咁我就覺得應該開個董事局會議係嘛，等啲董事舉手投下票咁咯嚇。阿雄啊，你話係嘛？高風險嘅投資咧，由股東嘅決定比較上謹慎啲嘅。況且公司咧就嚟咗上市咯，執正嚟做比較啱啲嘅。你已經唔係公司嘅人，公司嘅事唔到你管。阿爸，你同佢商量好晒。咁唔係公司人都係我哋屋企一份子啊嘛，咁我揾我信得過人咁商量好啱啫。我係集團主席啊，我決定咗嘅嘢我要做㗎。係你主席梗係話事，但係有啲大事情可以大家商量下㗎嘛。你一個人話晒事咩？本來今日想食飯開心心嘅，你又翻嚟啦！係你咪遲啲㗎。遲同早有乜所謂啫？你哋都開晒飯啦。一大食㗎，喺你屋企啊，以後冇乜計嘢送剩㗎啦。係啦，阿哥啊，做乜食飯唔買埋以行嘅？你哋真係為咗富貴妹搞到佢要搬走啊？講少兩句得唔得啊？快啲食飯啦！喂，有冇搞錯你？點食飯㗎你？做咩成日去廁所食啊你？喺邊同你睇電視？唔晒肚啊！個小朋友冇心㗎。你冇咁大聲鬧佢啦，會嚇親佢㗎。喂，我對於嘢真係咁嘅態度㗎喎，呢個係我屋企啊，唔到呢外人出聲啊！你講邊個外人啊？好似你係外人至真。你講咩啊？你結咗婚跟老公姓㗎，你唔係外人，你係咩啊？你以為自己邊個啊？咁樣同我講嘢？冇嘈啦，依林，你唔中意喺度食飯就翻屋企食飯啦，唔好喺度嘈啦。連你都趕我走，你就係幫晒我人得㗎啦！一碌都係你野仔野女啊！呢間屋畸形㗎，你嗰個有病啊，黐線㗎！乜鬼嘢你㗎？食飯啦！大家真係咁嘅臭脾氣㗎啦！我聽說難求一切是公平，伴你走追溯幸福要耐性，不信命，仍是真心等你給反應。我見過前頭懸崖和絕嶺，跨出邊界與絕境，變成熟了，交出了真誠，擦亮眼睛。前行什麼的試煉，讓滄海變做桑田，任世間驟變，我的將來已留位置，跟你話當年，成全未改的志願，曾離別過相信可團圓，留在心底的理想。